杀相呢种事情每个月都有吞啖，念老喺呢度举嘅系畜生，蛇能吞蛙，蛙食蚯蚓，故云结双吞啖。 呢个意思系现代人讲嘅弱肉强食，以为系应该嘅，唔知道都喺度做罪业。蛇吞青蛙，我哋问一问蛇使唔使偿命？因果定律里头。 欠命嘅要偿命，欠债嘅还钱，果报酬怅，丝毫不爽嘅。呢啲都系欠命嘅偿命，喺动物界里头。 我哋睇到呢段文，想到呢、这個欠命償命，生生世世永無止境，還唔清嘅。以上諸句名實生我。 呢段系第一个小段，世间众生都喺度做杀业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 R code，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